大家好，我係 Cindy，我係 Ian，我係 Hayden。係啦，我哋咧都好耐已經冇拍過 YouTube 啦，因為咧前一陣子都比較忙啊。咁咧今日咧就係一個既難忘又緊張嘅日子啊，就係咧我哋第一次咧帶 BB 咧去旅行啦。咁我哋就 book 咗 Cardiff Airport 嘅 Car Park 2啦，咁大概就係16磅一日嘅。咁咧我哋啱啱就已經泊咗架車咧喺 Cardiff Airport 嘅 Car Park 啦。咁咧而家就即將到達呢個機場啦。Hello Hayden，你開唔開心啊？你第一次去旅行。我哋咧就會去西班牙咧嘅馬拉加，咁咧機程咧就大概咧2個幾鐘嘅。咁我哋而家就等緊呢個上機啦。已經見到啦，12:55返馬拉加，我哋去。終於上到機啦，咁我哋都準備咗啲玩具俾 Hayden 玩啦。咁好彩咧，其實佢喺飛機上面咧都係有瞓咗一陣覺嘅。哇！咁快咧就準備落機啦。咁我覺得其實西班牙咁短機程咧都幾適合帶 BB 去㗎。咁咧，我哋今次咧嘅租車公司咧，我哋就用咗 MalagaCar.com 啦，咁就係信譽比較好嘅公司嚟嘅。咁喺機場咧都會有 shuttle 咧接你過去攞車嘅，咁就大概幾分鐘車程。咁咧，我哋呢架就係租咗嘅車啦。租車費用咧就大概50歐一日。咁咧，呢一間就我哋住嘅酒店啦，呢度有個泳池，然後咧對出就有個沙灘啊，好靚啊！check in 咗啦，俾大家睇下呢。酒店咧就大概170磅一晚，就連埋早餐 buffet嘅。帶大家睇下呢個酒店房先，呢個係廁所啦。然後有啲擺衫嘅地方，跟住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咧就有2張單人床，一個 cot bed， 然後咧有一個露台仔，睇下出邊先。就係咁啦。哇，好大喎！呢個露台，行咁遠嘅。跟住呢度就有個海，而家係夜晚7點幾啊，好熱鬧啊！成條街呢度呢個 High Street 咧，其實都幾多餐廳啊，同埋天氣都幾舒服。哇！我哋行咗入內街，好多餐廳啊！嚟到第2日食返個早餐 buffet先。想講呢，其實佢早餐嘅種類都幾多㗎，同埋其實網上嘅評價呢都係幾好嘅。即使呢喺度住咗6日5夜呢，我覺得個早餐 buffet都未食厭啊！今日嚟到第2日啦，咁啱啱咧就喺酒店揸咗30分鐘車程咧，就去咗馬拉加嘅灘啊！俾大家睇下先，好靚啊前邊，已經有啲好古色嘅建築啦。然後咧，Hayden啱啱就喺架車度補咗一陣面啦，而家我哋就一齊行下先。好靚啊！
呢度呢，有好多橫街雜巷呢，都係好多人㗎，好熱鬧，有好多餐廳啦，同埋 souvenir shop。呢度呢係畢加索Museum啊，係畢加索嘅出生地嚟嘅，好多人已經排緊隊入去。呢度就係羅馬劇場啦，我哋都係到此一遊。我哋呢入咗嚟一間日本餐廳啊，就係食拉麵嘅。嚟到呢個攤嘅商店街啦，全部都係啲連鎖店。我自己就中意行內街多啲，因為有多啲特色嘅嘢睇咯。哇！喺西班牙都見到呢啲馬車啊，好近啊呢隻。跟住我哋就返咗酒店，同希頓去泳池玩啦。今次係佢第一次去游水啊，冇諗過呢，佢完全唔驚，仲好鍾意玩水添。希頓，你行路啊？希頓，見到啲咩？好型喎，頓頓哥！哇，so cool！我哋啱啱梳洗完，而家又落去揾嘢食啦。個日落真係好靚啊！而家又喺條大街度行。我哋揀咗呢間餐廳啊，可以坐沙灘隔離啦，或者喺室內。咁我哋揀咗室內，幾靚喎喺入面。今日嚟到第3日啦，我哋啱啱呢就喺酒店出發呢，就個半鐘車程嚟到第2個城鎮 Ronda。咁而家身後呢，我哋就去咗參觀一個鬥牛場啊。咁就陣間俾大家一齊參觀下啦。咁呢度就排隊買飛啦，9歐一個人，連 audio 呢就11歐。咁呢度就係鬥牛場啊。然後呢，呢度一開閘呢，隻牛就會喺呢度衝出嚟㗎啦，咁樣衝出嚟，哇！就喺呢度啦，好大啊個鬥牛場，好壯觀啊！而家呢，就去緊一個公園仔呢，就係睇一個懸崖，係十分壯觀嘅懸崖啊，就喺前邊啦。哇！呢個就係個懸崖啊！呢度下面就係懸崖嘅，好高啊！參觀完個懸崖呢，我哋就返條大街嗰度行啦，然後試咗個甘味雪糕，係超級好味㗎。下晝呢，我哋就返咗酒店玩下水啦，又行下個沙灘啦，因為真係好方便啊！酒店出邊就係沙灘啦。哇！咁開心啊！咁夜晚呢，我哋就留咗喺酒店啦，因為每日呢，酒店餐廳出邊呢都會有唔同嘅表演㗎。大
家好，今日嚟到第4日啦。咁咧喺酒店出發大概20分鐘咧，就會嚟到一個好靚嘅城堡噶啦。俾大家睇下前方先。我哋而家咧就排緊隊入去啦。咁咧就3磅一位啦，大人小朋友就2磅一位嘅，好靚噶。我見佢 IG 影啲相咧。入到嚟啦，其實呢個城堡就唔係好大嘅，但係咧每一個位咧都係好好嘅打卡地方。之後我哋就揸咗1個鐘車去另一個小鎮啦，咁嗰度呢，就有好多白色屋仔同埋色彩繽紛嘅 building 嘅，咁都幾適合打卡㗎。咁都幾推介大家去呢個地方㗎，因為呢個鎮仔就唔係太多人嘅，咁所以好悠閒㗎。嚟到尾1日啦，咁我哋今日全日都係留咗喺 resort 游水啦，同埋即係喺酒店休息下而家，因為出邊太熱啦。又係玩水時間啦，趁西班牙仲係咁熱呢，可以俾佢喺室外繼續玩下水啊！放電時間啊！不，咩事啊？旅程嚟到尾聲啦，你玩得開唔開心啊？Ethan，好開心啊！你對住大家笑笑啊，係咪啊？Hello，你叫咩名啊？Hello 啊 Hayden，Hayden，Hello， 係喎 ，Hello，Hello。我哋又落咗嚟泳池啦，望下個沙灘先。泳池就喺呢度啦，你攞唔攞得起啊？玩沙沙喎，係咪啊？你中唔中意玩沙啊？踢係咪啊？每日都見到呢個咁靚嘅日落呢，真係要拍低留念一下。坐喺泳池對出嘅沙灘凳對住就係呢個咁靚嘅景啊！嚟到呢個 Designer Outlet， 距離機場大概10分鐘，有呢個 BB 仔小朋友玩嘅公園添啊！好靚㗎呢度，都幾好行啊，同埋有免費泊車。咁呢條片就差唔多啦。咁如果大家都想去西班牙呢，都可以參考下呢條片嘅景點㗎，因為我都覺得真係好靚啊。咁希望都下次快啲拍到片俾大家睇下啦。如果鍾意我哋嘅片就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